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個禮拜我哋一齊嚟聽呢個故仔啦。亞瑟小子，我愛大鼻子。小朋友啊，你個鼻喺邊啊？摸下你個鼻啊。係啦，你鍾唔鍾意你個鼻呢？今個禮拜我哋講嘅呢本書咧，亞瑟佢對佢個鼻非常之唔滿意啊。你望下佢，佢坐喺張凳度唞晒大氣啊。我哋一齊嚟睇下，到底亞瑟發生咩事？點解佢咁唔鍾意佢個鼻鼻啦？呢個就係亞瑟嘅屋企啦。亞瑟屋企裏面有佢嘅爸爸，你會唔會見到亞瑟嘅爸爸呢？亞瑟嘅媽媽、亞瑟嘅妹妹，當然仲有亞瑟啦。但係佢一直都好煩惱佢個鼻啊。佢嘅爸爸媽媽妹妹都有一樣嘅鼻，而且佢都好愛亞瑟，當然亦都好鍾意佢個鼻啦。但係有一日，亞瑟感冒，病咗啊！呢個時候咧，因為不斷擤鼻涕啊，令到亞瑟個鼻變咗咩顏色啊？係啊，變咗紅色啊！妹妹咧就覺得佢個鼻好好笑，就一直笑佢個鼻紅卜卜嘅鼻啦，就令到亞瑟有少少唔開心啦。然後第二日返到學校，坐喺佢前面嘅法蘭西就向老師就話啦：老師，我想換位啊！原來亞瑟個鼻太長啦，一直篤到法蘭西嘅膊頭，所以咧佢就唔鍾意亞瑟坐喺佢後面，所以想調位啦。呢件事令到亞瑟又有多少少嘅唔開心啦。然後喺到晏晝玩嘅時候咯，佢哋玩捉伊人。每次當亞瑟同啲同學玩捉伊人嘅時候，佢總係第一個俾人發現噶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你有冇見到亞瑟匿埋咗喺邊度呢？冇錯啦，匿埋咗喺棵樹嘅後面。但係佢個鼻鼻，都遮唔住啊，突咗出嚟啊，所以就成日俾人發現。呢件事就令到亞瑟唔開心多咗少少啦。有時候佢啲同學覺得佢個鼻鼻好好笑，成日笑佢個鼻鼻啊，令到佢更加唔開心啦。佢又唔知點算好啊。你睇下法蘭西，佢用泥膠嚟做咗亞瑟個鼻鼻，然後笑佢喎。你覺得咁樣啱唔啱咧？鼻鼻，但係咧，亞瑟突然間諗下諗就話，點算好啊？我點樣先可以換咗個鼻鼻啊？冇錯啦，我可以換咗個鼻鼻去㗎喎，呢個就係解決嘅方法啦。所以咧，佢就拎住書包就同佢啲朋友講咯，就話：嘿，法蘭西，嘿，朋友仔啊，我而家要揾一個鼻鼻嘅醫生嚟換咗我個鼻去啦。當佢啲同學聽到嘅時候，都覺得好驚訝。吓，亞瑟，你真係換咗個鼻去啊？亞瑟話：係啊，冇錯啊。然後佢就去咗一個鼻嘅醫生嘅診所裏面啦。鼻鼻醫生咧，呢個醫生就叫路易斯醫生，佢好幫得手噶。佢就話啦：亞瑟啊，不如你試下唔同鼻鼻嘅圖嘅相啊，擺喺你個鼻上面，你睇下邊一個鼻最適合你，而你最鍾意噶啦。跟住亞瑟就話：冇問題，好啦。首先咧，第一張相係咩嚟噶？係啊，佢試咗一個雞嘅鼻啊！你覺得雞嘅鼻啱唔啱佢啊？B B，第二個佢試咗魚嘅鼻啊！魚嘅鼻啱唔啱佢啊？B B，嗱，大象個鼻咧，咁長，你覺得啱唔啱佢啊？唔啱啊！第四個佢試咗樹熊個鼻喎。樹熊個鼻好扁喎，有毛神神，好似唔係好啱我啊。然後再試咗一個好大嘅鼻，係河馬個鼻啊。然後咧就再試咗其他唔同嘅動物，再試咗最後鱷魚同埋犀牛，仲有山羊，仲有兔仔、老鼠、斑馬，所有嘅圖片都有試過啊。但係你覺得呢啲鼻鼻啱唔啱亞瑟啊？唔知佢最後會揀邊個鼻呢？小朋友啊，你覺得亞瑟會揀邊個鼻呢？亞瑟嘅同學都喺出邊等亞瑟啊。法蘭西就話啦：
我好好奇佢到底換咗個咩新鼻啊？你覺得佢個新鼻會唔會比我個鼻更加好睇呢？然後熊先生咧就話啦，我一定好掛住阿瑟個舊鼻噶。呢個時候有一道開門聲，吱嘎，阿瑟出嚟啦！長頸鹿啦、鶴啦，同埋兩隻貓兄弟都見到佢啊！佢就話，簡直唔敢相信呢個係阿瑟啊！哇！如果佢換咗個鼻鼻，會唔會唔同我哋玩噶？你望下阿瑟個鼻鼻係點呢？準備麻利空，結果阿瑟都冇換咗佢個鼻啊！阿瑟就話啦，我試過呢度每一個鼻啦，但係我覺得如果我少咗呢一個鼻，就好似唔再係我咁啊，所以我決定我唔換個鼻啦。其他同學都附和就話，冇錯啊，你果然係呢個鼻最適合你啊。但係法蘭西就好細聲咁話，我都中意你呢個鼻啊。但係我都要換我嘅座位啊，因為你個鼻鼻成日都吉到我個膊頭啊。對阿瑟嚟講，或者有好多比佢個鼻鼻更重要嘅嘢，例如有佢嘅屋企人啦，有爸爸媽媽妹妹，又當然同有佢嘅朋友仔、同學仔同埋老師，個個都咁中意佢㗎，無論佢係咩嘅樣，佢都係咁愛佢嘅。小朋友啊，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唔同嘅動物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人，佢哋嘅樣貌樣子都唔一樣㗎喎。佢哋嘅五官有啲個鼻好大，有啲個鼻好細，有啲個鼻係圓形嘅，或者有啲佢隻眼睛大啲，隻耳仔係生喺個頭上面嘅，係咪先？所以呢個世界上個個人都唔同，你都係最特別嘅一個。今日呢個故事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